Hello， 大家好，我係 Jason 啊。咁近排咧都有一段時間咧就冇同大家更新翻一啲租盤單位啦。咁今期咧都出翻嚟同大家去更新翻兩套我個人認為都比較優質嘅一啲租房單位啦。一個咧就105平方，一個咧就118平方，都係一啲大單位嚟嘅。咁又一個3房同埋一個4房啦。咁一個傳統啲嘅一個戶型啦，同埋一個咧係橫廳嘅戶型。因為橫廳戶型相對嚟講咧出租嘅數量會比較少啲嘅，所以我今日見到一套咧都同大家去展示翻啦。咁我哋嚟到嘅咧係我哋西區嘅彩虹片區呢一邊啦。我相信都比較多街坊會了解呢個片區，因為咧我哋今日介紹嘅係叫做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嘅。咁佢隔離咧就係中旅彩虹，包括再遠處少少咧就係越秀天悅灣啦。呢三個屋苑都係坐落於西區彩虹片區嘅，咁都同大家去大概咁介紹翻呢一個片區周圍有啲咩先好嘛？咁啊有翻我哋嘅喜樂多商場啦、龍泉廣場啦、彩虹里1+1啦，就附近咧行路都可以到達到嘅3個商圈，可以俾你解決到衣食住行啦。包括遠處少少都係步行可以到嘅我哋嘅一個中醫院啦，同埋咧我哋食完飯咧都可以去散下步嘅一個彩虹濕地公園啦。包括項目隔離幾百米嘅距離咧，都有2個直通巴士個站點可以送大家翻到香港嘅。咁今期咧主要帶翻嚟嘅一個租盤嘅一個租金範圍大概就4000零蚊到嘅，4000蚊左右啦。咁當然都會有啲3000幾嘅，咁就係單位稍為細少少噶啦。咁同樣都係基本上係全新裝修未入住過嘅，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我個人認為都十分之 OK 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廢話唔講一講，即時去片，上去睇下究竟咩環境先。Let's go！好啦，咁我哋而家就上翻嚟我哋第一套單位呢度啦。咁佢呢一套單位咧就105平方嘅一個3房單位嚟嘅。咁可以睇到啦，你肉眼所見係一個咩啊？新淨啦。好啦，咁我哋入翻嚟咧左手邊呢度，我哋餐廳位，咁係一個長台型啦，包括都好多啲儲物空間喺呢度嘅。咁啊，包括呢邊啦就廚房啦。哇，廚房都好新淨，我俾你睇下。嗱，應該就係入伙嗰時咧開下個爐灶，油都冇咩嘅，而且冰箱都配埋嘅，而且係幫你冚住咗嘅，可以嘅冰箱。嗱，包括呢啲成個廚房嚟講咧，中規中矩都夠大㗎啦，夠晒用㗎啦。咁過翻嚟啦，睇翻我哋陽台先。嗱，呢度係客廳位咯，咁啊梳化啦、電視啦、電視機櫃啦，嗰啲茶几配晒俾你㗎啦。過翻嚟，嗱，洗衣機有晒。哇，睇下呢個陽台先，哇，好鬼死開揚！嗱，下邊仲可以睇到我哋嘅游泳池景觀同埋我哋園林景觀啦。咁包括我哋左邊可以睇到成個都係冇咩遮擋嘅，好鬼死開揚，而且係朝南向嘅喎。呢度全部都係朝南向嘅。呢個樓層咧係24樓，係屬於一個中高樓層嘅。整體睇起身咧，呢個客廳嘅位置包括陽台咧都十分之 OK 啦。睇翻我哋嘅房位究竟如何先？3房嚟嘅。咁首先睇翻第一間客房啦。嗱，全部到頂訂製衣櫃，儲物空間係絕對夠噶啦。嗱，包括過翻嚟嗱牀，米半左右到個床咯，床墊都包晒噶啦。嗱喺度，咦佢仲要有一個保護嘅添，所以呢個床墊都比較新淨。包括呢邊望緊出去，都好鬼死開揚，唔會話好暗咯，係咪先？呢個就係一間客房啦。咁睇翻另外2間房先，係啦，咁佢有一間房咧係細房嚟嘅。嗱，呢度就衞生間位，都可以睇到肉眼可見嘅新淨啊，係啦。第一次出租，首次出租，右手邊呢邊有間雜物房咯，佢係冇擺床嘅，咁啊睇翻你居住嘅一個人數咯。如果話我想呢度都配翻個床喎，咁睇下到時候可唔可以同業主嗰邊咧去做一個溝通，睇下呢邊幫你配翻個床，但係空調都有嘅，係啦，全部房都有空調。睇翻主人房先，咁主人房過翻嚟啦，右手邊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位啦。咁佢係一個多邊形嘅一個淋浴間啦。嗱，睇到未啊？廁所馬桶嗰呢張紙都未撕啊！可以見到真係冇點住過嘅，包括呢啲洗手池好鬼死新淨。主人房1.8床，3邊落床依然做到，但係就冇床頭櫃同衣櫃，呢個係有少少唔好嘅。咁包括成個望翻出去嘅景觀同陽台係一模一樣嘅。呢個咧就係一個105平方嘅一個3房華潤1期嘅單位啦。樓層咧就24樓嘅，目前嘅租金價錢咧就4200蚊嘅，仲可以幫大家去向下傾少少啦。好啦，咁我哋等下咧就去睇翻另一套再大少少嘅單位先。咁我哋依家 Let's go。好啦，咁我哋而家睇翻個大少少嘅單位咧，就118平方1200尺嘅。咁佢個樓層咧都係一個中高嘅樓層啦，就19樓啦。而且佢呢個戶型咧係有少少唔同嘅，所以我都同大家嚟睇睇咧。咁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橫廳仔嘅一個戶型啦，可以睇到
而且咧佢個陽台咧係會比較之長嘅。你可以睇到，哇！我依家係未開燈嘅，都可以睇到成間屋係好光猛噶。咁入嚟咧，呢度有間雜物房嘅，係啦，雜物房就喺呢度啦。咁呢啲就放翻啲你嘅一啲亂七八糟啲嘢啦，都 OK 嘅。或者想打牌啊，或者打機嘅同朋友仔咧，喺呢度整翻個電競房或者興趣房都唔錯。咁啊呢度咧仲有一間啦，咁佢呢度本身其實係一間書房嚟嘅。咁佢呢兩個有一個玻璃嚟嘅，玻璃門推拉嘅。係咁啊，拉翻佢，咁呢度就可以變成一個書房。其實都係睇翻你所居住嘅大概要幾多個人咯。因為呢度咧係一個4房單位嚟嘅，咁佢餐台擺喺呢度啦。咁呢個梳化就客廳位啦。電視係冇配嘅。咁我睇翻我哋陽台，哇！佢呢個幾正啊！大陽台，哇，好通風啊！因為今日好焗熱，但係我上到呢個單位咧，啲風係咁撞翻過嚟，其實幾舒服嘅。嗱，包括可以靜靜睇住你嗰游泳池嘅景觀，而且你正望過去咧，其實你個視野嚟講咧，都算係比較一個開闊嘅一個視野啦，仲可以望到遠處二期嘅一啲室內園林，係啦，可以睇到嗰邊就係二期啦。咁我哋入翻嚟先，哇，真係好鬼死晒！洗衣機就擺喺呢度嘅，洗衣機就係擺喺呢度嘅。佢係冇封窗咯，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啦。如果你唔關呢一個玻璃門嘅話，佢就係一個 open kitchen。係啊，呢度細細地個雙開門冰箱啦，可以睇到其實都好新淨，十分之新淨。可以見到其實佢係冇點去入住過嘅，都好新淨。呢度有個賭台，下邊有一個即係碗櫃位啦。咁佢呢個咧，到時候你如果炒嘢嗰時拉翻開，嗱，拉翻4連嘅4扇窗嘅，你到時候拉翻咧，佢都可以做一個封閉式廚房嘅。咁我過翻嚟啦，呢度有2間房嘅，呢度總共4間房嘅。睇翻呢間先，呢個咧就係一個公共衞生間位啦，都係3進式嘅，分開嘅，入邊乾濕分離都有。咁過翻嚟呢度，中規中矩咯，空調所有嘢都包晒㗎啦。但係呢度咧，到時候你睇下床咁嚟擺會比較好啲，係啦。咁佢呢度目前咧係冇放床嘅，咁到期時咧，如果你需要嘅話，可以同業主講，叫佢加翻2張床俾到大家。過翻嚟呢度主人房啦，哇！呢個主人房大好多，喂！1.8米床就咁喺度擺緊2米都得啊！呢個主人房真係大，包括呢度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洗手間位。嗱，過翻嚟，因為冇開燈嚇，冇通電啊，所以可能有啲難睇到，係啦。跟住呢邊就淋浴室位咯，係啦。廁所位都中規中矩嘅，係啦，淋浴室都有，都係乾濕分離嘅。咁主要嚟帶大家睇呢一套單位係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佢個戶型係唔同嘅，而且佢個面積數咧係更加之大啲，係4間房嘅。咁佢個目前嘅租金咧就4500蚊嘅。咁到期時咧可以叫業主幫你再配翻2張床喺嗰邊，咁你個床咧就夠用啦。咁啊，其他呢2間房咧就睇翻自己點去選擇翻啦。呢2間房啊，係業主係唔配床嘅，或者話我想我自己配床都得，自己配床嘅情況下咧，我哋就將個租金咧向下降少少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4500蚊19樓118平方嘅一個4房單位俾到大家啦。咁如果對於呢2套租房感興趣嘅街坊咧，可以上面聯繫翻Jason我呢邊帶你哋過嚟呢度實地去考察翻。如果話呢2套之餘，其他仲有冇咧？都有，附近其實都有噶，包括一啲商場上蓋啊等等方面啲租盤咧都有，因為我哋嘅租盤咧嘅資源咧都係比較豐富啲嘅。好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就大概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